都幾熱喎啲水。哇，好熱啊啲水！哇，浸一腳就算啦，浸下腳算啦，已經開咗呢個衝浪啊，超刺激啊！啲水咧係熱嘅，呢班叔叔咧就全部坐晒喺嗰嚿石上邊。次次啲阿婆細個蒸俾我嗰啲啊，阿婆咧就冇打咁多芡嘅，呢度芡汁多啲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入咗嚟溫泉呢度啦，咁啊因為用晒電話拍攝嘅。簡單同大家介紹一下啦，佢呢度咧設施又非常之多。因為今日係一個閒日，所以又唔係假期啊，所以人就不是太多。咁同埋我會盡量避開有人嘅地方，始終都不是太好的。中間呢度有個花池啊，一個蓮花池啊，前邊就有個小童喺度。玩水嘅地方啦，喺度噴水嘅，有小朋友喺度玩水，咁佢應該都係溫水嚟嘅，但係我未試過，因為啱換咗衫。再嚟呢度咧就有一個呢個應該叫做咩好咧？呢個應該叫做兒童遊樂場。咁前邊咧就見到有不少人喺度泡緊溫泉嘅。咁至於呢邊咧就係大池啦，我哋通常稱之為咁啊，有按摩嘅功能嘅。再嚟喺呢個位置上去。會見到有人喺度嗰啲叫淋浴啊，咁啊送埋佢俾大家睇下啦嚇，就係咁樣啦，好過癮咁噶喎，喺度一路行一路噴噶喎。至於呢邊咧就係小朋友玩耍的地方，睇上去都大，同埋入到嚟呢度最大感覺咧就係好乾淨啊！另外咧呢度啊，亦都會有我最中意嗰啲咧浸蛋啊，即係咩咯？溫泉水浸熟啲雞蛋嘅地方嘅，應該喺呢度養生池吧嚇。同埋仲有前面仲有得沐足啦、按摩啦、泥療啦、燃療啦，同埋美食樂。咁啊，同好多溫泉酒店一樣啦，肯定係會有汽水提供。呢度仲有汽水提供喎，不過究竟係咪好汽水嘅咧？有陣時係淨係水咧，就不得而知啦。咁啊，薑茶、夏枯草涼茶一應俱全。等我飲杯薑茶先。睇過，哇，係薑茶，有少少辣添。連汽水都有喎。嗱，呢度真係要俾個 like 啦嚇。汽水都有喎，同埋都夠氣嘅喎，唔係嗰啲擺咗好耐嗰種嘅喎。再嚟呢度咧就應該係額外付費項目啦。咁又同大家去睇下額外付費項目要點樣俾錢法啦。因為用晒電話拍攝咧，所以收音肯定係冇平時咁精彩嘅啦。同埋畫面係比較放縱嘅，咁啊大家多多包涵啊嚇。有加推牛奶30蚊。加推鹽啊，足底按摩68蚊30分鐘。咁我同老婆咧最中意係嗰種熱石板。呢度就未見到。呢度啊正啊！一講熱石板咧，我哋就見到啦。即是話咧，你瞓上去啊，咁咧佢係會發熱嗰種。你只要攞得毛巾夠多咧，就唔怕俾人睇。我哋終於匯合咗啦，開始感受呢個咧兒童游泳池啊！兒童游泳池熱嘅喎啲水，溫啦，唔好講熱啦。咁係好多池嘅。我咧想喺嗰邊行下先，再嚟佢哋呢度都好大，同埋呢個好啊，雖然貴啊嚇，原來有水泡出租，但係貴嚇。咁啊再嚟仲有呢個漂流河，即是話咧你租咗呢個水泡咧，你應該係可以喺度漂流嘅咁咯。不過貴。魚療我哋唔玩魚療嘅，同埋仲有我最愛嘅溫泉蛋啦，以及係冰泉。我哋喺呢度，即係先頭我經過溫泉蛋啦。果然係非常大，前邊又有石板浴啦，係咪？咁個比嗰邊大好多，好過嗰邊好多，好多。至於呢度咧就有溫泉蛋，15蚊一袋啊，但係我哋中午食到咁飽，我好中意食呢啲啊，或者聽日嚟買袋走啦。我哋係專揀啲人少嘅地方嚟影嘅，其實真係好多人。咁呢度係圍住嘅，應該就係佢哋嘅泉眼啦，冒住煙嘅喎。同埋聞到啲味都幾勁嘅。前邊呢度有一笪都係比較隱蔽嘅溫泉池咯。咁呢度行過就係啱先話撳足療嗰度啦。好多人喺度。老婆試下薑茶係嘛？驚唔驚啊？夠唔夠味啊？夠味㗎。夠薑㗎。正如先頭所講咧，因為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嚟嘅，其實人就不是太多。
前邊啦，我哋想揀個冇乜人嘅池浸下咯。好似面前呢度咁咧，幾好啊！半戶外，我諗咧到晚上啊，仲多人啊！如果大家識揀，就一定要揀平日嚟啦嚇，冇乜人，但係又唔會話冷冷清清。佢哋呢度衞生真係搞得好好。我話晒都去過好多溫泉㗎啦，其實以前因為工作嘅時候，呢度咧我覺得從化碧水灣同佢係差唔多，差唔多。碧水灣但係貴好多，但係就近啲咯嚇，幾企理。嗱，我哋係繼續行啊嚇，呢度唔知有冇溫泉池，好似一個森林咁嘅喎。但係咧又隱約聽到人聲嘅喎。咁如果係需要更安靜嘅咧，就可能真係要住翻嗰啲別墅區啦。西池啊，嗱，譬如好似呢啲咁咧，就係我哋想浸嘅溫泉啊。又唔會話好偏僻，但係咧又夠私密性啊。又或者呢啲咁啊，幾安靜。都幾熱喎啲水，哇！好熱啊啲水，哇！浸下腳就算啦，浸下腳算啦。再凍啲係乜嘢？係啊，好熱啊，好熱啊，好熱！你話再凍啲，其實今日廿幾度。我哋咧喺呢度發現一個冷水泉，25攝氏度喎，哇！啱啱浸完嘅有人浸凍過，好刺激啊！哇！冰火兩重天啊！浸完熱嘅，哇！浸到腳都紅啱先嗰度。而家又即刻白晒啦！好玩到！呢啲日子就最啱啦。而家最好啊，凍又唔凍，熱又唔熱，熱又唔熱，人又唔會多，人又唔多，唔會話冇人。係啦，我哋面前呢個叫五糧草池啊，佢係點咧？下邊有包藥材嘅，先頭嗰包咧就浮起身，啲包咧就沉底嘅。咁啊有個茶壺喺度，咁啊佢茶壺咧唔係淨係裝飾用嘅，嗰度出水，然之後喺呢個位置，呢個唔係呢度，應該我唔記得邊個位置啊，佢係有個位置走水嘅嚇，呢度應該係，咁同埋呢度好喎，嗱佢寫住嚇，本池溫度28攝氏度，五糧草泉，對呢個風濕骨痛、皮膚濕疹好喎。呢度咧仲好清晰寫晒每個池嘅功效，譬如話薑泉嚇，嗱呢個加薑咁啊有咩好處咧？全部寫齊嘅，咁佢都係有開放時間嘅，朝頭早8點到夜晚11點咩都夠啦，係嘛？呢度仲有幅地圖，我哋嚟到個泉眼啦，咁高欣賞係冒緊煙嘅喎嗰度，泉眼就喺呢度啦，泉眼嚟嘅喎，高溫喎。好，再嚟呢度咧就消費項目比較多，共享水槍都有38蚊喎，其實唔平㗎喎嚇。但係咧最緊要係玩開心，咁佢仲有充電，即係唔使你自己猛咁撳嗰種嗰個。如果繼續往前行就係溫泉親魚，即係咩咧？即係你等隻腳落去咧，佢會幫你食腳皮嗰種嘅。呢邊就係沖浪啊！係啊，沖浪唔使水泡噶嘛，係嘛？哇，勁喎！好似好刺激咁嘅喎！哇，打落去，嘿，勁啊！係暖㗎，已經開咗呢個沖浪啊，超刺激啊！啲水咧係熱嘅，呢班叔叔咧就全部坐晒喺嗰嚿石上邊，飽受住歲月嘅敲打啦，好過癮啊！呢度正喎！我哋係嚟浸啲靜態啦，不過所謂靜態咧，呢度咁樣噴水嘅。佢呢度係按摩㗎，按摩池啊，仲有好多格㗎，成行都係㗎。哇，好爽啊！隻腳都浮起身啊，喺度浸住，好熱啊，老婆啊，正啊！至於呢度入去咧就係冰泉喎，係咪可以挑戰下咧？咁原來喺冰泉呢度咧係可以飽覽晒成個溫泉度假村嘅。喺呢個位置咧，仲有一啲比較隱蔽嘅熱石板啊，咁嗰度都係唔錯嘅。呢度兒童池啦。咁我面前呢度咧就係哇冰嘅，哇冰啊，凍啊，仲凍過先頭啊！我老婆就話呢邊係熱㗎，係喎，即係我左腳就係凍嘅，右腳就係熱嘅咯。哇！練九陽神功都得啊！咁我相信一路行入去咧，就可以揾到嗰本秘笈噶啦。
我哋決定喺度行入去啊嚇！咩話？0度？哇！得唔得㗎？哇！得唔得㗎？哇！都唔係好凍啫。呢度寫住嗱咁嘅，呢度咧就寫住冷嘅，呢邊就寫住熱嘅，咁即係一冷一熱，一冷一熱。哇！上邊就有水簾洞咁，嗰本秘笈應該喺裏邊嘅。不得不提嘅就係佢哋呢度咧，工作人員做嘢係好及時㗎。我淨係喺第一個池嗰度見過幾塊樹，即係我第一個浸嗰個池咧，僅此而已，超級乾淨。呢度咧就要俾個拉啦，即係你話有冇真嘅咁，我啊判別唔到啊，但係最起碼夠乾淨先啦。呢度咧就係石板床啦，咁啊鋪塊毛巾喺度，跟住咧就喺度瞓。咁啊你唔鋪都得嘅嚇，但係咧就直接辣肉咯，幾好噶。我啊瞓陣先啦。好啦，溫泉我哋係浸完啦，嗱就大家睇下價格啊，真係好合理價錢。汽水5蚊6蚊，熱狗腸5蚊條，幾蚊，就算係瀨粉都係15蚊，河粉18蚊。呢度旅遊區嚟㗎，係啊，嗱佢就喺裏邊整㗎啦，睇住啊，睇住整喎，幾乾淨。哇！又有沖浪㗎嗱，又沖浪啊？哦，唔沖啦，而家已經天黑了。我哋咧去過都好多溫泉啦，近期啊嚇，呢度嘅環境真係好乾淨，又舒服，啲服務又跟得夠足，一切都好，連啲汽水都係堅嘢，唔係嗰啲溝到溝幾層嘅，唔係㗎，係啊，又有得沖浪啦。上次嗰度話要嗰啲人嗰啲叫咩啊？嗰啲遊客啊、旅客啊，叫佢開佢先開㗎。呢度唔係定時定候，舊好多，但係嗰度咧就更隱蔽，即係匿埋喺上邊有個泉。呢度咧就似度假村，惠州我好似係，我問個女都有去，係惠州嗰個係，嗰度就淨係得個游水區，跟住一個過細池，呢度就好玩好多啦，又有按摩腳。咁至於依家咧，我哋就去換衫啦，準備去食飯啦，已經浸到夠晒，好舒服。夜晚着得嚟到而家係6點2個字，我哋咧就嚟食晚飯啦。咁喺我哋浸完溫泉嗰度揸車過嚟，慢慢揸咧5分鐘就到。呢個叫做君如農莊，咁啊裏邊都幾光猛嘅，同埋有隻大黑狗，就係呢度咧有隻大黃狗。呢度都係食下啲農家菜啊咁嘅啫，咧就係呢度啦。咁農家菜啦，雞呢啲應該都唔食嘅，因為好飽。碌鵝65蚊，咁據說佢哋呢度係招牌菜嚟嘅。如果女友嚟生坑螺啦，咁豉汁排骨，山坑魚仔又有蒸水蛋。其實咧，我想要一個頭菜蒸牛肉，不過睇怕應該好大煲。再嚟咁啊，仲有黃鱔煲仔飯嘅喺邊啊？但係考慮到，哇，真係食唔晒。係啊，聽日我哋會開平，咁呢啲應該食唔晒，所以就算啦。湯係30蚊一盅，咁啊基本上都係咁樣農家菜嘅價格咯，30零45蚊。雞有冇半隻啊？雞嚟個雞我睇怕冇啦。冇啊。係，如果有就可以半隻。碌鵝咯，碌鵝都好嘅。碌鵝啊，整個青菜啊，咁啊係啦嚇。好啊，牛雜煲又有紫蘇大腸煲，不過呢啲要人多先至好食。我哋得2個人，咁啊冇辦法啦。咁快我哋就落好單啦，咁啊煲仔飯都講咗唔要啦。我哋終於咧決定要一個頭菜蒸牛肉。五邑呢邊啲頭菜啊、牛肉啊都好食，尤其頭菜，我細個阿婆蒸好多俾我食嘅。咁啊再嚟咧要多個青菜。就要臘味炒散菜花嚇，咁就又係呢度當地好味。至於碌鵝就早幾日食過算啦嚇，咁啊都係農家菜啊。原先咧我哋入嚟嘅時候咧得一台喺房間裏邊嚇，不過坐下咧突然間多咗幾台客，大家都係啱啱浸完溫泉就過嚟品嚐農家菜美食，都係揸車嚟。正如先頭喺浸溫泉嘅時候所講，真係幾好呢個溫泉。
該熱嘅又夠熱啦又夠乾淨，衝浪仲喺度熱住。佢熱嗰啲咧就42、3度都幾熱嘅，要慢慢適應。40幾度咁啊，36度嗰啲就好舒服嘅，冰水嘅都有，冰水嘅都有幾好。咁但係如果大家冇揸車嘅咧，可能就要跟團啦。行過嚟好近啊，係啦。出嚟好多農莊。呢度就喺啱先浸溫泉嗰度行出嚟就好快嘅，好多人都係行出嚟，我哋喺路上見到。但係如果要嚟呢度玩咧，就報團會好啲啦。去翻旅行社廣之旅啊嗰啲報團咯，都唔係好貴嘅。俾我喺廣之旅嘅公眾號揾到呢個啦。咁咧原來已經 full 晒啦。大家睇下呢度啊，12月8號星期五229抵玩。再嚟聖誕節當日229抵玩。咁啊，如果即使係貴少少咧，都係12月9係一個星期六嚟嘅279，講緊呢個價錢係一人價。咁佢應該係包咗乾濕蒸啦、大巴啦，係一人價嚟嘅。咁啊喺越秀公園上車正啦。咁啊標準雙人房應該係我哋嗰個啦。咁啊但係佢呢個應該係唔包早餐嘅啦。呢度寫住早餐、午餐、晚餐交叉。sorry 係第一日早餐唔包啫，即係出發嗰日梗係唔包啦。係第二日嘅早餐，即係好似我哋咁咧，都係包含咗早餐嘅。咁啊換而言之同我哋嘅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啊嚟到呢度係包第二朝嘅早餐，好似我哋啲可以出嚟農莊食啦，你又可以喺裏邊欣賞你嘅一路浸住溫泉，一路欣賞美食咯，幾好嘅。咁啊至於我哋而家咧就真係幾肚餓啦，等嘢食。第一個送上嚟咧就係葱菜牛肉，好香啊！花生油，老婆就話花生油好香啊。通常咧食葱菜牛咧一定要有呢啲啦，菜葉啦、葱菜葉啦，又有葱菜啦，最緊要梗係牛肉。黐黐啲阿婆細個蒸俾我嗰啲啊，阿婆咧就冇打咁多芡嘅，呢度芡汁多啲，少量嘅葱啦，盡量食晒佢啊！呢度幾錢啊？45係嘛？都係咩㗎？58定幾多㗎？58，係都唔平㗎。呢度唔係招牌。係啊，招牌碌我。試下先，呢個牛肉嫩唔嫩啊？嫩咧我係食得晒嘅嚇，我係好中意食葱菜牛肉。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唔係好食飯嘅，第一道最中意阿婆蒸俾我嘅嘅菜咧就係呢個。好正。佢又唔係淨係得嫩，佢係有咬口有肉味，係鹹嘅。講緊可以送到幾碗飯。不過中午嗰度真係太飽啦。係中午嗰度太飽。嗰個飯真係又靚又正。仲喺度回想緊中午嗰餐，嗰個蒸飯夾硬食晒，最尾好食。如果嗰個飯嚟送呢個葱菜牛嘅，絕啊！細個嗰陣咧，我最中意食呢啲葱菜，呢啲葉呢啲啊，有棒呢啲我都唔係咁中意啊，嗰個中意啊，嗱，呢啲食牛肉啊靚啊！呢啲牛嘅係嘛？係。呢啲啊，又冇醃過。冇。啲新鮮牛肉。有啲再靚啲，可以睇到佢嗰啲紋嘅嗰啲根喺裏邊咧，呢個都勉強睇到。咁啊撈啲汁咪最好，得個冇根嘅。後段咧佢係有啲牛肉嘅香味喺度嘅。你睇嗰啲紋味幾靚。同埋咧一定要有葱。我細個都係一個中意食葱嘅人。好似就係從葱菜牛肉開始。究竟葱菜係呢個就叫葱菜啊？定係葱加鹹菜咧？大頭葱菜嘛。大頭葱菜係佢呢啲好大個頭嘅大欖頭。呢啲咧食落口咧，佢係好腍嘅。咁同埋咧，仲有佢係可以用嚟蒸肉片，又係好好食瘦片。但係咧一定唔好醃得咁犀利。一啲都冇醃。呢啲就冇嗰啲牛肉嚟嘅。如果有時你喺市區啲酒樓，即係越秀酒樓都會醃嘅。呢啲要去到食火鍋啲級別。始終都係遊客區啊，好多遊客就出嚟呢度食飯咁啊，
價格啊貴啲啲咁啫嚇，理解到嘅。你食到咩？但係一定要靚咯，因為咧做遊客生意咧，好多時候啊，其實一次買賣嘅，冇乜回頭客。但係咧，佢都要堅持整得咁好，呢個就難得。你可以賣貴啲，但係唔好賣咁差，係嘛？嗱，呢啲咪好啊。同埋食農家菜咧，人多就好啲嘅，我哋都太少人啦。如果有得3、5、7個咁樣，半隻鵝整碟蒸中菜牛肉，好味。白切雞。係啊，或者泥焗雞，好似隔離咁啲靚女咧有得3、5、7個老友最好叫。喺我仲咬緊牛肉嘅時候，呢個菜花又到咗啦。哇，咁大碟嘅喎，台山菜花，啱啱炒起喎，幾靚。台山人就唔認佢哋叫台山菜花，就叫咩？散花。哦，所以啱先就叫散。但係我哋個個都叫。我哋又個個都叫台山菜花，原來係咁。就係咁啊！台山都唔叫佢哋做台山。有臘肉嘅，有臘腸嘅。係啊，細個阿婆都會有煮俾我食，不過我阿婆係會煮得好腍嘅。係啊，佢食呢個中意腍嘅，我所以跟咗佢都中意食腍，但其實應該食爽先好食嘅，好夠鑊氣，好靚，炒得超級夠鑊氣，哇！佢鑊氣咧湧住嚟咁啊，咁係啱啱炒好嘅，38好似係，唔係30蚊，抵食啊，係啊，好夠鑊氣啊，嚟到咁遠都聞得到啊，特別大嘅，咁裏邊有好多配菜嘅，有啲紅蘿蔔，有啲洋葱，仲有臘味，我好中意佢呢度啲臘腸，仲有分少渣，30蚊又抵食喎，嚇，標住煙30蚊啊，推啊，炒個我仲食到，哇！都餸飯好啊，哇！啲牛肉加埋啲菜花，邊有得輸嘅？你要咯，我唔食喎，2個人一個白飯嘅，而家又要加多個，呢個牛肉繼續啊嚇！真係白飯嚟咗我先夠咁啱繼續食，真好食。因為浸完溫泉咧肚餓嘅，二來咧味道又真好。臘肉俾我食晒，臘肉食晒㗎嘛，仲有一嚿，嗱呢嚿唔算太肥，幾好。咁同埋重點係啲菜花咧，你一定要揀呢啲有菜花，即係其實嚿都有菜花，一定要點呢啲汁，呢汁咧要冇芡嘅，或者薄芡咁樣嚟食嘅，就梗係真係夠鑊氣，食到依家仲感受到嗰啲鑊氣，即係嗰啲好快速炒過，有少少煎過啊、炸過嗰種咁，係啊，單啊92蚊，最難得嘅係咧，全部清晒喎，咁佢頭尾嗰啲就係啊，如果夠食嘅話，仲可以再送多碗飯，咁啊太絕啦！兩個都好好，呢個夠喎，呢個出乎意料之外，92蚊幾好啊！而家呢個時間咧7點鐘啊，餐廳已經哇坐滿咁多人嘅喎，諗唔到我啱先嚟到咧得裏邊一頭客嘅咋，嗱呢度裏邊一頭客嘅咋，咁確實係一個唔錯選擇。喺遊客區嚟講，呢啲真係算係好有品德啊，做得。睇到佢有嗰啲本地人。哦，有本地人啫，係我哋今朝經過都見到有。係，佢哋啲摩托車停住喺度。嗱咁好啦，咁啊我哋咧而家又翻酒店，好快啫。我哋會充埋電，咁啊聽朝咧就下一個環節就係聽朝我哋去自助早餐，又帶大家睇下個自助早餐係點嘅。咁啊我哋下一個環節見啦。
Hello，各位早晨，我哋又瞓醒。琴晚你瞓得好唔好啊？都幾好啊，算係咁啊嗱。我哋住嗰個房間咧，就下邊望到停車場噶嘛。咁佢哋因為要裝飾咧，夜晚係會開燈嘅。大概10點半到啦就會熄，咁啊其實都唔係好影響，就算唔熄，就算唔熄啊嚇，我講。11點，係。咁啊，琴晚瞓覺前都有啲叔叔阿姨喺下邊喺度傾下偈啊，跳下舞咁嘅，咁但係都係唔影響睡眠，因為呢度真係好安靜，呢個度假村。係啦，我哋聽得最多嘅就係雀聲啦，嗰啲蟲叫嘅聲音啦，咁啊少量人説話的聲音啦，就係咁，係瞓得好舒服嘅。係又可以坐嗰啲啱啱經過嗰個巴士。咁再嚟，我最滿意啊，梗係有得充電啦。不過就貴啲咯，但係貴唔係問題嚟嘅。係我哋嘅車就喺嗰度，我哋食完早餐先。咁咪可以掹咗佢㗎？依家唔掹住啊。開過去啊。哦，又好啊，咁我掹車先。你睇下前邊嗰啲大山大嶺嗰座山，同埋有樣嘢好得意係咁啊，你可能發現唔到。咁啊，以前咧，我大概係16、17歲左右啦，咁喺花都讀過書，都喺嗰啲大山大嶺裏邊咧，好原生態嘅。咁咧，當時咧我讀書嘅時候啊，咁啊去到因為城市佢唔識噶嘛，嗰個杯我哋斟水，一斟完水，好多同學都話：喂，哇！呢度我講緊花都啊，嗰啲水質點解咁差嘅？有層好似牛奶色咁嘅東西嘅，咁其實我哋當時唔識，其實嗰啲係氣泡，又或者礦物質嚟嘅。咁啊靜置咗一輪之後咧，就會變翻清澈嘅嗰啲水啊，水喉水嚇。喺呢度我哋又見到，我今朝刷牙嘅時候一斟，哇！嗰杯水咁樣嘅，同當時喺花都嘅嗰種諗法一樣啦。但係擺咗一陣之後咧，佢喺個杯邊啊，係有一啲氣泡嘅，即係講明咧，佢啲水礦物質係夠多，係好大。如果有揸車咁啊最好啦，冇揸車行都唔會好辛苦。我哋嘅車就停喺前邊，好多停車位，好好密嘅，停到滿都得㗎，一人一部車都夠停㗎喺呢度。咁啊又有充電樁，但係充電樁就貴啲咯。不過咧，充電樁呢一樣嘢咧，唔係講貴唔貴，最緊要有定冇嘅啫。1.7毫幾一度電啊！咁而家我哋嘅行程就先去食早餐先。咁佢哋呢度係包一個自助早餐，都唔好期望話好似5星級酒店啊、喜來登嗰啲咁好，唔一定冇可能嘅，都係正常圍餐，食下饅頭啊，食下番薯，最緊要2個字就係健康嘅啫。咩現場煎蛋啊、焗多士啊、手沖咖啡啊，唔係手沖啊，機沖咖啡應該都係冇嘅。嗰啲靚嘅叫乜嘢啊？嗰啲酸奶啊，基本上都冇。不過咧，就最緊要係健康，因為我去過好多地方，嗰啲溫泉酒店啊，大多數都係咁嘅。國內即使去到幾靚都好啦嚇，都比唔上上次深圳嗰度啦。我都去過好多次，我猛咁講凍咗好多。我哋咧就喺呢度充電啦。琴晚咧就喺度充電。咁佢係呢個牌子嘅，未聽過嘅，但係就一插就可以充得到。咁啊掃嗰個二維碼，咁啊可以充到電，幾方便嘅。我夫人又準備表演佢嘅駕駛技術。呢度揸車仲好過上次去三水，三水都仲三水好多都多車㗎，同埋大車呢度咧就一眼望晒啦。我哋出到門口見到喐嘅，淨係2部車見過。係啊，好出發嗱，褪緊啦。你知大概邊個方位㗎啦？我唔知啊。你唔知啊？應該好似喺嗰邊，喺嗰邊你嗰邊？哦，嗰邊啊，冇所謂。唔知係咪過啦？我都唔記得。哦，喺呢度過去嘅，咁又嚟睇下朝頭早係點啊？係喺呢度過去，呢個會議中心啊右邊。喂，呢條爛路嚟，呢條係一條路嚟，佢會繼續整嘅。哇！琴日行過㗎。琴日揸車經過㗎啦，好似係。好似係啊，係啊，係。我哋就喺呢度充電啦。呢度唔知做咩。呢啲係咯，檢測嗰啲。熱嘅地熱啊。係啊，佢都係要有㗎嘛。佢一定係有地熱先有溫泉呢樣嘢㗎嘛。
都幾大㗎。同埋咧朝頭早啊，因為今日星期五嚟啊，好多都係叔叔阿姨啊過嚟呢度玩㗎嘛。咁啊一早出嚟晨運， 7點啊已經7點已經喺度晨運又浸晨運啦，好開心㗎。個溫泉係8點鐘開始嘅，你而家過去就啱啊。而家7點7點幾就已經有而家8點幾，準備定時間呢度啊。浸2次啊佢哋。哦，整緊基建，挖緊啲樹樁。應該係中餐廳啦，係有人行出嚟嗰度買咧。你停喺白色嗰架車隔離啊，或者前邊呢個白色2023呢啲位咪係啦。你又要考慮埋等人出嚟，其實應該停右邊呢度會好啲。係啊，嗰邊褪在後邊冇車啫，褪3、5、7手咁樣好撈搞噶嘛，哇！不過唔怕，你啲技術應該去到美國都可以揸得到㗎，係嘛？美國揸到。應該揸到大城市就唔得啫。廣州就唔好啦。好鬼煩。哎呦，2023咩聲？咁我哋嚟咗食早餐呢度，會唔會喺嗰度入嘅咧？嗱，嗰度着晒燈咁喎。咁同埋可以坐呢啲免費接送巴士啊，都唔叫巴士啊，過嚟呢度嘅。咁啊，跟住嗰個哥哥入去，紅衫嗰個靚仔入去係啦，着晒燈嘅啫佢。如果係冇套票嘅話，仲要另外俾錢喎，30蚊一個人。咁啊，都係食下白粥㗎啦，入去。睇下，又幾大喎，同埋唔係想象中多人到圍住嗰陣咯。幾好。一嚟就係有炒粉，咁我會要少量夠啦，少量。然之後咧就少量嘅腸仔2粒，魚蛋啊，呢個係咖喱魚蛋，朝頭早唔好食咖喱魚蛋。我要一嚿仔番薯，細嘅，幼嘅。好啱啦，非常好。魚蛋要唔要？魚蛋唔要，一早唔食啦。至於呢度就係甜點，呢個得意啊！呢個係好似話當地特色嚟嘅。咁啊試一嚿啦。仲有呢啲雜糧糕，又攞一嚿啦。啱先嗰個叫水晶角㗎。咁啊再嚟，仲有呢個就係油炸鬼，油炸鬼咧就配白粥的。咁啊，梗係醒目嘅我攞少少脆啲嘅，一夾落去知邊啲脆㗎啦嘛，呢啲夠脆啊！單魚子喎，仲有自助綠河粉喎，瀨粉啊，恩平瀨粉係好出名嘅，瀨粉唔係河粉。仲有湯底喎，食粥啦。仲有呢個應該係芋頭糕，芋頭糕都唔好啦嚇。仲有馬拉糕，芋頭糕我食。軟餅，佢哋叫軟餅啊。通常我哋廣州會叫翻蒸餅嘅。我記得細個阿婆都係叫軟餅，叫蒸餅嘅喎。唔知啊，都冇所謂啦嚇。咁啊蛋撻，呢又幾好喎，種類又幾多喎。即係佢唔係話嗰啲咧種類好少，得1、2樣係好精彩，我係好唔中意嗰種嘅。佢呢度咧就唔算話勁精彩，但係咧種類夠多。嚟熱食啦，咁我要一隻雞蛋，隻雞蛋仲幾大添。雞蛋啦，種類真夠多。然之後又有老婆最中意嘅粟米啦，我唔要粟米，我唔要粟米。附下叉燒包啦、菜啦、撈粉都有啦，撈粉係有醬汁嘅。同好多自助早餐酒店嘅自助早餐一樣啊，肯定係會有粥食嘅。咁我咧都係會要1碗的，咁啊2殼就夠噶啦。咁啊再加少少呢啲榨菜，咧就係老婆揀嘅嘢食啊。咁啊都差唔多啊。呢個唔同，佢要咗粒魚蛋，仲有腸粉、菜、馬拉糕。咁啊呢個蒸餅竟然又有啲豉油變咗鹹啦，哇好食啊！咁啊就有雞蛋。至於我咧就有呢啲嘅，我啊食咗碗粥先。蒸餅嚟嘅，好似呢度個當地特色嘅，我哋幾多鹹味啊？係乜嘢啊？幾多鹹甜甜？鹹甜啊！我啊浸咗啲油炸鬼落去食粥先，係幾舒服嘅呢度，即係勝在一個夠休閒同埋乾淨嘅。佢唔係話好新淨嗰種乾淨，但係佢唔溫泉好好啊，溫泉真係好，夠晒乾淨。我講酒店房間，佢又唔係好新淨嘅，係舊嘅，但係唔會有嗰種
嗰種好污糟嗰種感覺冇嘅。消毒水味。係，因為嚟緊啱搞完衞生嚇，不如食粥先，呢啲擺埋一邊先。食粥都唔使點講咩味啦嚇。佢哋呢個自助早餐好似先頭講啊，勝在品種夠多。到幾點啊9點半好似係。非常悠閒呢個地方。好啦，啲嘢食完，我哋就開始食呢啲鹹㗎啦。咁啊，試下呢個先，呢個係我最期待嘅蒸餅係咪叫？唔係，呢個叫唔記得叫咩嘅角餅。中間係咁樣樣嘅。係啲奶黃餡外邊係好似蒸餅嗰種感覺咯，就係。都係嗰類。你攞咗2個就蒸餅。開平啊，附近啊，都係好多呢啲小食，包括我哋可能會去嘅3.3下午茶都係嗰度有牛雜食嘅，我記得係。佢有嗰啲牛皮食嘅。牛皮係咩嚟嘅？牛皮嗰啲係咪？小食啊。哦，我知咩啊？若試下個粉，我見佢係呢一種嘅喎，好似手工河粉定係點咧？試下先。個炒粉叫喎，有韌性嘅喎，唔係嗰啲一夾就斷啊！啲人成係點樣樣嘅喎，似手工做嘅喎。啲又唔可能。係啊。就手工就冇可能嘅自助餐，但係嗰種質感。咁有好多人咧食埋呢個早餐，再浸溫泉，因為通常浸溫泉時唔食嘢就唔係咁好嘅。接落嚟就試下呢個啦嚇，係啊！佢哋呢度係7點半開門，咁啊可以較啱時間入嚟食碗粥啊，食個番薯啊，就去浸溫泉。事實上浸完溫泉咧係真係好肚餓，包括我哋琴晚嗰餐。我哋入去溫泉嗰陣咧，中午食嗰啲仲飽緊，浸完溫泉出嚟，一去到嗰度已經係大家見到啦，其實啲份量好多嘅，好大，一樣可以食得晒嚇，係幾好。琴晚咧食飯嘅時候咧，我哋咪睇過個廣招咧，咁其實應該其他旅行社都會有做嘅。相信價錢大多數都係咁上下，唔會話貴好多嘅。因為我哋嚟都門票都唔少啊。係510幾，咁啊仲要自己揸車咧，高速公路嘅。過我哋。係啊，所以仲錢少過我哋。包埋車費添。而且我哋住嗰度應該都算係唔算最高檔嘅啦，唔算高檔嗰種嘅，又唔好講最低，最普通嗰種啦。咁至於食嘢嘅，除咗而家食緊呢餐以外咧，都係自己解決嘅啫。咁啊，佢可能會係咁嘅旅行團，佢第一日就會送到你過嚟呢度朝頭早，可能好早，有陣時係中間，因為喺廣州揸車嚟咧，2個鐘頭咩都到嘅。佢哋半路入休息區，又或者可能輕輕帶你哋去洗手間嘅時候，會經過一啲購物點啊，佢唔會強制你買，係唔可以嘅，係啊，唔可以嘅。但係咧，佢係會我哋去洗手間，大多數啲人都去洗手間啦。去洗手間擺低你行過嘅時候，佢就會有個購物點。咁購物點佢就唔係拉住閘俾人唔噴火表演啊、揦大髀啊嗰種就冇嘅。嗰啲購物點都唔係好貴。係啊，有啲購物點仲幾抵買添，幾好買添。啲當時啲特產我哋成日都會買，不過而家自己開車就少咗跟團嘅啫嘛。係咩陽光18子啊，買下嗰啲買支水都唔會特別貴，買雪糕啊揼係啊，好好食啊，花生啊咁好多人買嘅，可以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再過嚟呢度就好似我哋咁上下時間啦，11點零鐘、12點到，咁咪浸溫泉咯，都幾好嘅，係。咪浸完溫泉夜晚咪自己出去食飯咯。咁有時候咧係會咁噶，呢啲咁樣嘅一日團咧，司機咧嚟到擺低咗你，佢可能會有一個跟車，也可能會冇嚟到擺低咧，佢就會走噶啦。咁佢會將所有嘢交晒俾酒店去處理嚇。譬如話因為始終呢個係正規酒店嚟嘅，因為我哋以前做過係咁啊。
擺低咁就走，因為車咧過夜咧係比較貴嘅。因為佢第二朝係啦，接2次客或者翻咗去佢接咗原先喺呢度嘅客人，即係佢同一個旅行團，琴日送咗嚟，咁啊擺低晒你哋食飽飽啦，咁啊第二日送翻一批走咯，咁樣嚟賺錢嘅旅行社係，如果唔係，所以咧點解我哋成日見到會咁平個原因就係咁解，一部車可以運作到好多事情，就唔使話阿司機你又要俾佢喺度瞓一晚。講真啦，司機都唔想喺度瞓一晚啦，係嘛？佢都寧願翻屋企啊。以前會係未導遊一齊。係啦，依家就基本上冇，近呢啲溫泉酒店都冇，都係擺低咁樣。係一路擺低咁佢就會走嘅，係啊，食番薯啦。好啦，我哋就食飽飽啦。咁咧溫泉我哋唔會再浸㗎啦，因為都夠啦。因為我哋仲有後邊嘅行程啊嘛，我哋又唔係跟大巴固定時間嘅。至於我哋係好似喜歡幾點鐘走就幾點鐘走，我哋會先翻去房間休息下先，因為喺呢度唔會話有個市場俾我哋行下買下嘢啊，好大嗰種啊冇嘅。咁啊下一站我哋會去哇好飽，會去開平嘅。咁啊食煲仔飯係必食㗎啦，咁啊至於有咩精彩嘅內容啊，到時大家慢慢再睇啦。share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，拜拜。